然後我想說的是，泰國是挺安全的。如果一啲嘅中國遊客佢哋係因為呢啲嘅新聞而少嚟咗嘅話咧，佢哋係好歡迎嘅。咁人礦咧亦都係真，因為本身你係一個韭菜咁，跟住之後你仲要問危險，咁你自己識做啦，咁大個人。突然間個司機咧就同我講：喂，有冇興趣過去呢一個嘅柬埔寨去工作啊？喺差唔多係年幾之前啦，其實佢已經係消失咗，係突然間無緣無故地消失嘅。香港一定係最安全嘅啦，係咪先？泰國咧就唔安全啦，第三世界啦，咁呢啲係緊嘅啦，係咪先？Hello， 大家好，我係Vincent。咁啊，今日咧就2025年咧就第一條片嚟㗎啦。咁啊，因為上一次條片咧，咁其實都係講緊1月31號出嘅。咁不過咧就上一條片咧，咁都係講香港啦。咁啊，我而家就翻咗去泰國㗎啦。咁啊，所以咧我就要喺度咧講一講泰國嘅新聞啦。咁呢幾日咧我就喺度睇緊一啲嘅 YouTuber，咁佢哋報一啲最熱門嘅新聞啦。離不開咧都係嗰單嘢嘅啫，都係講緊呢一個中國藝人咧黃星去俾人去誘騙咗過去泰國啦，話要去拍戲啦，然之後咧就俾人去夾咗過去呢一個嘅緬甸園區，咁但係好戲劇化地咧，咁佢係2日之間咧就俾泰國嘅警方咧就去救咗出嚟啦，咁所以我哋就根據呢件事咧就睇一睇以下個新聞去報導先。Do you go to Thailand? Okay. I see. Can you show your thanks for our government and Prime Minister? Can you want to come back again in Thailand? Yes. You know, just do you think Thailand is safe for you? Yes. Right? Can you speak in Chinese that tell people? 首先我在這裡特別是感謝泰國的政府和當地的移民局能夠幫我安全的送回來這邊，真的特別感謝他們。然後我想說的是，泰國是挺安全的，然後大家不要擔心，然後我自己也會以後有機會的話也會再來這邊。好，謝謝大家。好啦，咁單新聞咧就係咁樣噶啦。咁其實咧呢單嘢咧就真係非常之搞笑嘅，即係你係俾人去夾完之後咧，仲要去幫泰國嘅警察咧，咁就去同佢哋講，喂，係泰國咧就真係好安全㗎，人哋好似即係拱你去講呢單説話咁啦。咁我覺得就真係呢樣嘢真係好笑。咁然之後咧，今日就係呢一個12號啦，咁早於喺尋日嘅時候咧，咁其實就陳奕迅咧亦都去取消咗呢一個嘅2月份喺泰國嘅演唱會啦。咁所有嘅牽連咧，咁其實就真係非常之大嘅。首先講翻黃星先啦，即係黃星佢本身一個人就俾人去夾咗過去園區啦。咁然之後咧，咁其實佢都知道就係當其時咧就有50個同鄉咧係喺入邊嘅。咁但係咧就係其實被營救出嚟嘅時候咧，咁就只係佢一個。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咁其實都已經係真係都好難去解釋嘅一件事，就係其實會唔會話喺泰國警方上面咧有一啲不作為嘅行動啦？咁但係既然佢哋真係都可以救到一個人，點解唔救晒咁多個人咧？咁呢個就真係都非常之值得去探究嘅一件事嚟嘅。咁呢個喺民間上面嘅反應，咁其實亦都係好顯而易見嘅啦。咁其實泰國亦都好依賴旅遊業啦。咁中國人其實中國嘅遊客對泰國嘅旅遊業咧就非常之影響力就非常之大嘅。咁點解會我咁講咧？咁其實因為我早2晚啦，我亦都係同咗一啲日本人經營嘅生意啦。咁其實我同一啲嘅經理佢哋傾過偈啦，即係做一啲日式嘅按摩啦、KTV 啦。咁其實佢哋都話，其實以往嚟講咧，日本人嘅消費咧，咁日本遊客嘅消費咧，咁其實都係好多嘅。咁但係就喺舊年開始啦，2024年咧，咁就已經係跌咗落嚟，非常之多。咁而佢哋亦都希望即係開拓翻喺中國大陸嘅市場啦。咁據佢哋所講，其實嗰啲嘅中國遊客去呢啲嘅娛樂場所啦，咁其實佔咗係有80%。咁真係非常之厲害，所以其實喺泰國嘅警方裏邊咧，咁亦都真係好緊張呢件事啦，即係泰國政府好緊張呢件事啦。咁所以其實佢哋都需要一個藝人去背書，就係其實佢哋就係喺泰國咧就係非常之安全嘅。咁有冇用咧？大家都見到其實真係冇用嘅，因為點解咧？陳奕迅嘅演唱會咧喺2月份舉行啦，咁但係其實喺早2日亦都已經係講咗話係要取消咗呢個演唱會㗎啦。咁點解咧？其實就係唔係講緊係泰國人特別 buy 陳奕迅，或者唔係
唔係佢唔受歡迎，而係因為大部分過去泰國去睇陳奕迅演唱會嘅觀眾咧係中國人嚟嘅嚇，中國嘅遊客，咁啊特登搭飛機過去，咁但係就因為其實好多人就想退票啦，咁其實亦都真係喺呢一個大趨勢裏底下，而如果真係嗰啲個觀眾嚟到係發生咗啲咩事咧，咁其實咧仲更加危險同埋麻煩，咁所以咧陳奕迅嗰個嘅演唱會咧，咁其實亦都係取消咗嘅。咁呢個就真係喺成件事嚟講咧，其實你話係對於泰國或者即係對於中國嘅影響大唔大咧？絕對係非常之大嘅。咁而講起中國點解即係對呢單嘢咧就咁大嘅迴響啦？咁其實咧就係喺中國嘅網絡上面咧，咁亦都有人去分享咗啦。咁究竟係啲咩事咧？咁就有一則嘅報導啦，就係講緊一個喺園區工作緊嘅中國人啦。咁其實就佢都係被逼啦嚇，就唔知被逼定係唔知係被逼定係即係自願啦嚇。咁佢喺個園區裏邊咧，咁佢就話自己咧就聲稱咧就喺入邊咧就做咗3個月嘢㗎啦。咁啊朝頭早咧就話經理咧就開會啦，咁啊講翻一啲嚟緊喺陳奕迅嘅演唱會，咁就係對於佢哋嚟講咧係一個好有去令到佢哋發財嘅一個嘅機會嚟嘅。咁因為咧就係講緊係平時咧被誘騙嘅人咧，咁主要係因為係要揾工啦，想賺多啲錢啦。咁但係就係其實咧，佢哋就利用陳奕迅喺今次嘅演唱會上面咧，佢哋就要揾一啲嘅傻白甜啦。咁嗰啲傻白甜咧，即係其實都係一啲嘅觀眾啦。咁就係嗰啲個觀眾咧，就嚟到泰國睇演唱會。而講緊咧就係話佢哋真係喺呢個機會上面咧，咁佢哋就可以把握得到嘅話咧，就可以好好地去過年啦。咁而另外咧就係話佢就有一啲唔同嘅方法啦，就係可能一啲嘅員工啦，咁就話去扮成一啲嘅司機啦，咁或者租出啲司機啦，咁就可以去帶佢哋過去個邊境嚇，甚至乎送到去園區嘅。咁呢個消息咧傳喺中國大陸裏邊咧去傳開咗嘅時候咧，就令到更加多要前嚟嘅觀眾咧就感覺到係更加嘅不安啊！咁所以其實佢哋就係因為呢一啲嘅報導，咁就要去取消咗呢一個嘅演唱會啦。咁而泰國民間方面咧，咁其實佢哋點睇咧？其實好好笑嘅，即係泰國嘅民間方面咧，相對嚟咧，佢哋仲更加開心，因為點解咧？即係其實某程度上咧，一啲泰國嘅民眾啦，其實佢哋都唔係特別太歡迎一啲嘅中國遊客。咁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可能有一啲受過教育嘅中國遊客咧，其實相對上係比較好啲嘅。咁但係有一啲真係可能佢哋接受過教育程度，或者本身佢哋嘅文化上面真係個劣根性係改唔到嘅話咧，其實嚟到泰國咧都好失禮㗎啦。其實即係就算我自己去平時喺街上面，咁我都成日都聽到有啲中國嘅遊客，咁佢哋都覺得就係話，他們欺負我們啊什麼什麼，跟住之後就會好嬲㗎啦。其實都係啲言語上面嘅溝通嘅問題，咁但係可能佢哋都係好希望就係每一個嘅泰國人佢哋都識講泰文啦，咁又或者其實佢哋本身都唔係特別太友善啦，咁所以就令到有一啲泰國嘅民眾其實佢哋都唔係特別歡迎呢個中國遊客，咁所以就我睇翻一啲 Facebook 上面嘅報導啦，有人去譯咗一啲泰國民間嘅留言啦，咁其實佢哋都普遍都好接受，其實如果一啲嘅中國遊客佢哋係因為呢啲嘅新聞而少嚟咗嘅話咧，佢哋係好歡迎嘅。咁啊我冇立場嘅，即係呢樣嘢，因為我其實我就好少去旅遊區，咁所以就係咁啊。係啦，咁呢兩日咧，咁我亦都睇咗好多唔同 YouTuber 佢哋播嗰啲影片啦。咁我覺得就唔係好到肉啦嚇，即係我覺得就講事件、講分析或者講分享，我覺得真係要到位少少啦，即係唔好閹下咁啊講啲模棱兩可嘅嘢出嚟啦。即係你話喺街我未遇過，我啲朋友冇試過，咁啊好安全，咁啊又或者即係一口咬定就係話中伏嗰啲人咧就係貪心。某程度上有啲嘢就係啱嘅，咁但係我又覺得真係有啲嘢就唔係咁單純嘅，即係我哋要理解一下就其實點解呢啲事會發生啦。咁尤其我先講中國啦，佢哋即係有陣時你話係咪即係中國人啦？咁其實佢哋係咪有樣嘢係咪有陣時就係因為一時嘅貪心而去中招咧？我覺得就唔能夠完全咁講啊！即係有陣時我哋要體諒一下，其實喺中國嘅大環境裏邊，其實佢哋都好難去接收到呢啲信息。某程度上，佢哋接收到嘅信息咧，就只能夠係可能説好中國故事啦嚇。咁你話真係相對上，你話講喺一啲嘅外國嘅新聞，即係如果佢哋要係話要去讚外國咁啊，
未必得啦，因為其實如果真係喺中國嘅環境裏邊真係賺太多，咁真係好多人去外流咗嘅話，咁對中國嘅發展其實都唔好噶嘛。咁所以就即某程度上佢哋接收嘅資訊個信息差個問題實在太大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對外國一啲嘅唔同嘅了解相對上比較少啲。咁你話係咪貪心？其實我覺得即係家家有求嘅嚇，因為每一個人其實佢哋都希望揾到一個好啲嘅發展機會啦。咁其實我之前我就拍咗一個找龍筋嘅影片，按摩店個老闆咁，其實佢都希望我將個影片咧就擺上去大陸嘅社交平台啦。咁既然老闆佢都要求咁做，咁我就即管去試下啦。咁我就擺咗一啲嘅影片咧，就擺咗去小紅書啦，擺咗喺抖音啦。咁另外就仲有喺呢個 Bilibili 啦。咁其實就好正經嘅一條影片嚟啫。咁但係就好快咧，就俾一啲嘅小紅書啦，俾佢 ban 咗個 account 啦。咁嗰個已經係睇唔到啦，因為佢話我講色情啦。咁但係找龍筋係好正常嘅按摩嚟嘅。and then 抖音其實就擺咗2日嘅啫，咁冇擺影片，咁啊擺咗啲相咧，咁其實都好快都係限流咗啦。咁而喺 Bilibili 咧，咁其實就亦都因為一啲嘅地區性問題啦，因為老闆講咗話有啲客人係嚟自台灣、嚟自香港，咁而唔係講係中國台灣，唔係講緊中國香港。咁條影片咧都係俾人下架咗嘅，即係俾 B 站嗰度去下架咗嘅。咁即使我修改咗，咁其實亦都係有一啲嘅限制出現咗。咁所以就即以此第一樣嘢，就其實嘅本身咧就大陸嘅審查咧，咁其實佢哋就由佢定嘅，因為本身條片其實都非常之正經嘅，係啊，咁啊唔係有啲咩色情嘢嘅嚇，咁但係佢哋就已經係審批咗，亦都強制性地限流，同埋真係唔可以去播放出嚟 ban 咗個 account。咁另外就仲有係喺嗰個我播去找龍筋嘅影片啦，咁有一啲嘅留言咧，其實都好得意嘅，即係有啲人喺彈幕上邊咁就會講一啲唔同嘅政治立場啦，因為我講緊廣東話啦，咁亦都係真係講即係完全冇關係影片嘅內容嘅。咁而另外就有啲人睇完之後咧，咁其實佢哋就會留言就話：我要有冇會唔會請學徒過去泰國，跟住然之後我淨係俾3000蚊人民幣，咁包食包住就 OK 㗎啦。咁我都同翻佢講喎，喂，其實你唔好亂開條件喎，你網上亂開條件，你好容易你會中招嘅喎。咁係冇錯就係咁樣啦，即係其實呢樣嘢就係話，因為喺中國大陸嘅生活，其實佢大家都想要揾出路啦，去揾一啲條件啦。咁所以就有陣時我哋就唔可以一口咬定話佢哋貪心，因為其實佢哋接觸唔到啲外間嘅資訊，即係而佢哋又想揾啲好啲嘅出路啦。咁所以其實就即係呢啲嘢係好容易發生。咁人礦咧亦都係真，因為即係本身你係一個韭菜，咁你好容易去因為好多唔同嘅原因去俾人去割咗出嚟嘅。咁所以就即係呢個係真係好即係某程度上有陣時你會覺得抵死啦咁，但係有陣時就會係可以另一個方面去理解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講翻喺泰國啦。咁其實泰國就係話好多時都係講緊呢樣嘢嘅啫，即係泰國安唔安全啦。咁其實離不開都係講嚟講去都講嗰啲嘢嘅啫。即係你話喺街度會唔會俾人夾啊？會唔會有一啲人係迷暈咗你，跟住然之後送咗你過去啊？其實就真係好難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大佬通常你話喺 Bangkok， 跟住然之後喺 Bangkok 嘅旅遊，甚至乎你清邁都好啦。即係你話突然間咁上咗架車就俾人送咗過去，其實好多時咧啲車程同埋嗰啲要去嗰啲嘅傳聞去俾人去夾走咗咧，其實唔 make sense 嘅，因為唔 make sense， 唔想解釋嘅，即係其實屌你我去誘騙一個傻嘅人一個蠢啲嘅人，咁我點都好過夾手夾腳，跟住之後你幾個人去夾幾個人啦，即係你通常你話真係好少一個人㗎嘛。咁你話即係你即係你2-3個人一齊旅行點夾啊大佬？跟住然之後你話係一個半個嘅，咁可能就有少少風險嘅啫。即係我覺得呢啲唔使分析嘅啫，喂大佬常理嚟嘅。跟住之後你仲要問危唔危險，咁你自己識做啦。咁大個人係咪先？咁但係即係我都要講翻，即係你話喺泰國裏邊咧，咁其實即係會唔會有一啲唔安全嘅嘢咧？我喺泰國生活咁耐啦，咁其實真係會有唔安全嘅，但係礙於就係一啲咩情況底下咧？就係你
同一啲人去接觸得耐咗啦，咁其實佢哋獲取咗你嘅信任啦。咁喺嗰時開始咧，佢哋就會去做一啲行動。咁譬如我有個客人啦，咁其實佢會每一個月咧就會過嚟去跑廟嘅。咁每一個月都會嚟嘅。咁所以咧，佢有僱用得一啲嘅中文嘅司機，識得講中文嘅泰國人司機。咁每一個月我都會去陪佢出去啦。咁但係就見過幾次之後啦，咁其實就有一次我就揾佢車我屋企人啦，咁我哋一齊去華欣嗰邊去旅行啦。咁喺嗰個嘅過程當中咧，突然間個司機咧就同我講，佢話喂，有冇興趣過去呢一個嘅柬埔寨去工作啊？哇！話去賭場嗰啲做喎，咁都好玩嘅喎。哇！即係我心諗我樣冇咁窿啊！即係我唔係窮到咁啊嘛！即係你講緊我一定要過去做嘢，都話唔好啦！即係我又唔中意同啲大陸人去合作嘅，係咪先？咁即係唔好過去做嘢啦。跟住仲唔死心喎，跟住仲要再講多兩句。佢話都係揾錢啫。心諗嗰下咧，我已經係燥底嘅，即係喂大佬，即係你自己有個仔嘅啦，你個仔都廿幾30歲啦，屌你唔諗揾你自己嗰個細路過去嘅，咁你揾我嘅，咁我冇即場督爆佢嘅，因為我啲屋企人仲喺架車度，咁但係我亦都同翻我客人講，咁我話喂，阿司機咁樣同我講喎，你會唔會真係其實都佢有冇問過你啊？咁或者真係其實佢係咪真係去爭落街數好多錢啊？咁我冇喎，咁算啦，事過境遷。咁跟住然之後過咗1個月之後咧，咁我客咧咁佢自己揾咗司機啦，咁我冇過去陪佢出去啦。咁佢話又係突然之間咧，阿司機咧就問佢咧，咁就話喂，有冇興趣咧就過去柬埔寨賭2手啊？咁我客屌鳩佢啊！喂咩啊？你唔係唔知發生咩事啊？即係你認真咁問定還是係你真係唔知啊？咁開頭都覺得係唔知嘅，咁但係就後尾經過我同埋個客人嘅推測咧，咁其實即係我哋都覺得即係其實佢真係有錢收嘅，即係有啲嘅中介嘅佣金，即係如果有介紹咗啲人去賭錢啦，咁或者即係介紹咗啲人去做嘢啦，咁其實佢都有嘢會收翻嚟嘅。咁所以其實就好多時咧，就喺呢啲情況底下咧，即係某啲人咧，佢哋獲取咗你嘅信任之後，佢哋就會開始去做一啲嘢，去令到真係件事容易啲嘅成功嘅。咁所以你話係咪即係有一啲嘢會係喺嗰個嘅突然之間，你話過嚟旅遊會發生咧？可能性係有嘅，但係我相信係唔高。但係某程度上就係喺一啲咁嘅情況底下會發生，就係嗰啲人去獲取咗你嘅信任之後，然之後就揾機會開始行動。咁所以其實大家就要去小心一樣嘢，就係話我要喺啲咩情況底下，我相信啲咩人，或者我應唔應該去同人合作。好多時就係好多人想要喺外國去揾錢啦，咁我就覺得即係呢個係不能夠去冒險嘅。即係有陣時你話利字當頭，跟住之後你就覺得即係好似都有機會。咁再講多一個故事就係其實我喺2年幾前啦，我應該咁講，我係2021年底咧就過到嚟喺泰國生活㗎啦。咁因為頭1年咧，咁我都對每一樣事物都新鮮，咁所以咧有一啲網友咧去揾我嘅時候咧，咁我都會見面嘅。咁當其時我認識咗3個香港人啦，咁佢哋都過嚟呢邊旅遊多啦。咁有一個咧就係其實佢喺度真生活啦，咁有陣時咧就會去個柬埔寨。最重要一樣嘢，當其時咧我知道有一件事就係佢係喺柬埔寨嗰度咧就係做生意。咁佢個人都疏爽嘅，因為有陣時出到嚟咧，佢都會請我哋去飲酒啦，咁或者即係請我哋食個飯啦。咁當然唔係大數目嚇，咁但係咁佢個人嘅豪爽嘅行為，咁亦都真係令到我覺得，佢真係都揾到錢嘅喎，都係做生意嘅喎。咁其後咧，咁其實佢哋亦都想我喺個 YouTube 裏邊咧去播放佢一啲嘅訪問啦。咁我當其時咧係拒絕咗佢嘅。點解咧？因為其實佢想要去喺個 YouTube 影片裏邊咧，咁就去講述一啲喺柬埔寨嘅 KK 園裏邊嘅生活狀況，或者呢邊嘅生意嘅狀況。咁佢喺嗰邊係經營呢一個嘅機鋪啦，同埋經營一啲嘅酒吧。咁當時我拒絕咗啦。咁但係香港咧就係一個非常之知名嘅旅遊達人咧，當其時咧係訪問咗佢嘅。
咁當其時我係冇睇到嗰條片嘅，因為我覺得其實因為旅遊達人佢出嘅影片啦，咁其實都好保守啦，咁成日都戴咗頭盔啦，咁所以我都冇去特登去睇，因為其實即係我哋住喺泰國嘅，即係我都覺得嚟嚟去都係講三篤屁嘅啫，咁你唔接觸嗰啲人，你冇嘢咯。咁但係就2年過後，今時今日，我再去睇翻我哋之前嘅對話同埋個錄音咧，再睇埋阿旅遊達人嗰條影片咧，即係我覺得就係我已經預計咗㗎啦，呢啲全部我預計咗會發生㗎啦，因為喺當其時，我其實都警告咗佢，我話第一樣嘢，我唔會同你去播呢一啲嘅影片，因為你講緊好似嗰度係好冇問題，但係其實你識得 KK 園裏邊嗰啲人，你冇俾人捉走，咁代表你幸運。第二，我覺得好難去做到一件事，就係你明明知道嗰度有嘅嘢發生，但係你唔去幫手，咁你而繼續喺嗰度揾錢，我覺得你係一個幫兇。咁而第三一樣嘢就係其實我亦都真係都警告過佢啦，我話喂唔好啦。咁而同埋其實當其時佢都有揾過我啦，就喺泰國想做一啲嘅代購啦，我係拒絕咗佢，因為好得意就係話佢幫佢女朋友去買啲嘢啦，然之後再 send 過去俾佢啦。我覺得太危險啦，太危險啦！即係第一，你係身處嘅地方咧，即係你唔喺香港，你而係喺嗰邊，你同緊嗰啲人接觸，跟住然之後仲要我幫佢買啲唔知女人嘢，跟住然之後佢話純粹買啲俾女朋友嘅啫。咁但係我全部拒絕咗啦。咁但係喺佢做完呢個訪問之後啦，咁即係有旅遊達人嗰條影片啦，咁好多唔同嘅迴響啦，咁。so far 我覺得冇乜嘢，即係我今時今日我睇完條片，我亦都覺得冇乜特別，因為都係講翻當時嘅狀況。咁但係唔鼓吹，即係我覺得唔需要去鼓吹。你話喺嗰度去工作緊嘅人其實好安全，或者即係佢哋係其實都講唔過，即係講唔過。屌你嗰度有人喺度，跟住之後你可以你若無其事，你喺嗰邊繼續揾錢，呢件事係黐線嘅。咁先唔講呢樣嘢啦，咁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其實喺呢位嘅網友去同我聯絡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喺差唔多係年幾之前啦，其實佢已經係消失咗，係突然間無緣無故地消失嘅。咁我同埋另外一位嘅網友啦，我哋有個少少嘅群組啦，我哋兩個都同時間都係揾唔到佢。我哋都頗有嘅懷疑啦，咁其實佢因為佢經常喺嗰度同嗰邊嗰啲人去接觸，咁所以咧佢被失蹤或者佢係被誘拐嘅可能性咧，就已經係非常之大㗎啦。都係講嗰句就係因為你係相信你嘅女朋友，你相信喺嗰度嘅人，咁所以就好危險，真係非常之危險。即係因為你有咗個信任之後，其實人哋可以人哋都會知你有錢，即係你係喺嗰邊經營呢一個嘅機鋪、經營酒吧，咁所以其實喺呢個情況底下，真係非常之危險，因為你有錢啊嘛，我只不過係我等待一個時間，我等待一個機會嘅啫。所以大家真係喺乜嘢嘅情況底下，我要去保障自己，就係唔好輕易去信任人。信任人其實都冇問題嘅，但係最緊要有一個底線去俾自己。唔好令到人哋去超過咗你自己底線，咁從而製造一啲嘅危險俾自己。好啦，咁講翻一啲嘅泰國旅遊上面，真係點樣去傍身啦？咁其實真係好多時就係話我哋有啲嘅突發性事件，咁究竟真係發生咗啦，咁應該點去做咧？其實冇得解決嘅。因為講緊嗰啲嘢咧，咁其實都係人哋係籌備好，咁你點樣都避唔到噶啦嚇。咁但係如果有一啲好偶發性嘅事件嘅時候，你點樣去旁身咧？咁我哋都上網啦，咁其實都搜集咗一啲嘅資料啦，就係有啲嘅旁身品係啲咩咧？就係其實講緊係你話要有一個嘅定位去俾自己，就係其實即係雖然你個手機係有個定位啊，咁但係如果你係俾人去夾走咗嘅時候，咁或者你點樣可以隨時隨地你可以俾屋企人知道你喺邊度咧？喺個情況底下，就其實你可以即係Apple 上邊咧，咁 Apple 咧我就用開咧就 AirTag 嘅，AirTag 咧咁就係有一粒好圓細嘅嘢嘅啫。咁其實咧你可以攞嚟做裝飾。咁我通常咧就會係擺喺我架車度啦，擺喺車匙啦。咁就係其實我
如果我要泊車嘅話，即使我唔記得咗條路，我可以揾翻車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出咗去嘅話，咁其實真係又唔想屋企人太擔心嘅話，其實你可以擺粒 AirTag 或者即係你擺 Android 嗰啲嘅 GPS 嘅追蹤定位喺自己嘅一啲嘅小飾物上邊。咁當然有包裝最好添，因為唔會咁容易俾人發覺咗你一啲嘅飾物上面其實原來就係一個 GPS 嘅定位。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因為其實如果你話喺一夜之間你俾人送咗佢，冇得講啦。咁但係如果你喺中途裏邊去同翻你屋企人講定你一個嘅行程，但係你喺失去咗聯絡嘅情況底下，亦都有嘢可以追蹤到你嘅位置嘅話，呢樣嘢可能係你救命嘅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傍身物。咁而另外就俾一啲嘅物理上面嘅嘢啦，物理上面點樣去可以真係有啲嘅智慧嘅用品啦。咁其實就你話買一啲嘅武器啊，咁嗰啲得唔得咧？其實就大部分嘅武器啦，咁都唔屬於一個合法嘅範圍裏邊嘅。但係譬如辣椒噴霧呢啲咧係 OK 嘅。但係辣椒噴霧咧，即係你話你落地咗之後你去買咧，又好似好難啦。咁所以咧，我都建議咧，你係喺出國之前咧，就係自製定一啱細細地嘅辣椒水啊！你喺屋企自己煮完，跟住溝好咗佢，跟住然之後你去噴啊！咁啊噴落自己嘅眼度去試下啦。咁又或者真係噴落啲朋友度、屋企嘅人試下啦。咁我諗其實都唔使試嘅，即係你辣椒油勁嘅話，咁有陣時你食下麵彈落自己塊面度，咁其實都知道呢啲係有幾勁㗎啦嚇。咁但係你話係咪可以 last 好耐嘅時間？我諗未必會。咁但係係一個好重要嘅 moment。可能就係嗰一剎那你就有機會可以走得到，但係記得即係其實呢一啲嘅傍身工具啦，即係唔係可以真係任何時候或者你係普通嘅懷疑嘅情況底下，你就係咁亂咁樣噴啦嚇，咁就係因為咁就變咗係一個隨意嘅攻擊㗎啦，隨意嘅襲擊㗎啦，咁所以就冇需要嘅。咁錄下咧都錄咗10幾廿分鐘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就即係呢啲咧，即係你話問下泰國安唔安全嗰啲咧，我覺得都係嘥氣嘅，即係冇必要去講咁多嘢。因為點解咧？即係我上一條影片我係拍香港啦，即係我拍香港嘅廟街啦，拍一啲嘅161啦嚇，咁深水埗啊咁嗰啲啦。咁啊好多嘅外國外廣嘅人士咧，咁啊佢哋都留咗言啦，話咩香港唔安全啊，跟住乜嘢唔安全啊，乜嘢香港咩美麗新香港啊咁樣，咁啊我只不過係節錄咗其中一句説話，因為我話自己係偷拍緊，咁所以我話尤其喺香港，咁所以就特別唔安全。咁啊好多人就已經係好 hyper 咁啊，跟住然之後就鬧啦。咁啊，即係香港人咧就好玻璃心嘅。咁啊，你講完呢啲嘢咧，跟住然之後你要再回應佢咧，咁佢更加一定會繼續再鬧嘅。咁啊，香港一定係最安全嘅啦，係咪先？咁啊，泰國咧就唔安全啦，第三世界啦，咁呢啲係緊㗎啦，係咪先？啊，即係喂大佬，即係呢啲你有晒前設嘅話，咁其實真係已經係冇嘢需要去講，冇嘢需要討論。但係我哋講緊啲簡單一樣嘢啫，嚟旅遊啫，係咪先？即係你話你覺得唔安全嘅，咪唔好嚟咯，係咪先？咁你心目中有啲咩更加安全嘅地方，你咪去咯。你話我中意去日本又好，去歐洲又好，你話去印度都好，只要你去嗰個地方你覺得安心嘅話，咁咪就係咯，係咪先？即係就算你話你唔去呢啲地方，你翻大陸都得㗎，你翻去深圳又好嚇，你翻去東莞又好嚇，你翻去呢一個嘅上海又好，冇所謂嘅。即係我覺得你係你自己自在，你覺得係去旅遊嘅時候，你係覺得舒適，咁就已經夠㗎啦。即係你要爭論任何嘢，你話討論一個地方安唔安全咧，我覺得呢樣嘢係嘥氣嘅，因為每個人佢哋都有自己嘅立場。你今時今日你去討論樣嘢，你可能去到最後你都係想要令到自己安心，有人去認同你自己嘅見解嘅啫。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又講。唔係啊，即係冇需要講咁多嘢啦。咁你覺得安全嘅，你咪嚟咯；唔安全嘅咪唔好嚟咯。咁唔需要解釋，唔需要去洗白，係嘛？即係呢個地方嘅泰國，即係我就好中立去睇，我就中性去睇嘅，因為我自己喺度生活咗都幾年啦。咁我唔需要全部去讚好泰國，亦都唔需要去踩泰國。但係即係個現實上邊，究竟點解會有呢啲發生？大家心知肚明㗎啦嚇。亦都真係
我哋係要用一啲乜嘢嘅資訊，一啲乜嘢嘅知識去分享，去分析成件事，採取一啲咩行動咧？自己決定咯，係啊，即係你話安唔安全，係咪第三世界咁，定係呢度啲人會唔會點，定係會幕後嘅黑手係點？唔需要討論，係啊，咪安心嘅你咪嚟咯，係啊，唔安心嘅千祈唔好做一啲令到自己覺得可能會有後悔嘅行動咯，係啊，你嚟嘅話，泰國都歡迎你嘅，泰國人會歡迎你嘅，我都歡迎你嘅，係啊，都係咁咯。希望都冇希望嘅，即係日後見到我嘅喺街見到我嘅咁打招呼 OK 嘅，係啊，做朋友真係唔使搞咁多嘢，就係咁，係咁先，拜拜。